加拿大我就係 Jason 啊，我而家所住就係新月道呢邊，咁呢邊好近嗰個旺角嘅，行過又係非常之方便，但係佢屬於34行路咯。咁我今日介紹呢個就後邊嗰個係加多利豐一個950幾尺嗰個係實用單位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哦，你嘅加多利豐啦，入到嚟先有一個玄關做咗一個鞋櫃，佢嗰個比例都好好嘅。入到嚟呢個位置啦，就一個好長嗰個廚房，兩邊工作平台都好充裕，咁都用緊啲嘅名牌電器啦。咁呢個再 extend 出嚟嘅位置啦，就有一個係工作平台嘅。咁呢邊呢，就有一個係洗手間，可以俾姐姐用咁樣嘅。呢個單位實用係959尺，3房1套，一個好靚嘅裝修，全部係家電啦，同埋嗰個家私都配備，基本上就係拖喼嚟住噶啦。咁呢個係客飯廳，外望呢個啦就係向北望緊一個好脆嗰個係加多利山，下邊嗰啲全部係個億幾啦嘅物業嚟嘅。咁呢個啦再望翻嗰個客飯廳啦。3房1套，我哋先睇咗係2間細房先，咁全部都係做晒家私，哇，都好完整啊！咁基本上真係唔使執啊，呢個邊都係啦。另一個，咁呢個就向緊係加多利山嗰邊，都係好翠綠嘅。遠處嗰個啦就係阿華仔嘅居所嚟嘅，咁呢邊望到少少。睇翻啦，就係嗰個係浴室啦，都係一個全新嘅靚裝修嚟嘅，酷通啦，黑白分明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個主人套房，哇，都好大喎！呢個主人套房，大家見到嘛？特大嘅床啦。咁呢邊行過嚟啦，就係好係一個係大家追求緊嘅翠綠嘅加多利山嗰個景色。遠處嗰個係成座出名成個億嘅個物業嚟嘅。行入嚟啦，就係嗰個嘅主人浴室。呢個主人浴室特別大啲喎，大家見到嘛？非常之巨大啊！呢個比例上係非常之難得啊！